觀眾你哋好，歡迎收睇多倫多網上電視，我係文世昌。嗱，我哋咧喺呢個唔同嘅時段咧，亦都做咗好多關於呢個聯邦大選嘅啲論壇。今次咧可能係我哋呢次聯邦大選嘅論壇咧最後一次啦。咁我哋咧希望可以趁住呢個機會咧，同大家咧係分享下我哋有啲參與呢個大選嘅一啲即係助選團又好，或者甚至係參與呢件事嘅一啲重要嘅人物啦，同埋加埋咧，我哋有啲亦都有兩位評論員咧，同大家分享下喺到最後仲有3日嘅時間咧，究竟而家嗰個即係競選嘅形勢係點樣咧？嗱，我手頭上有份今日嘅呢個環球郵報，環球郵報咧就話而家嗰個環境咧係佢用嘅字咧就係 dead heat， 即係話咧雙方面咧就可以講話，即係話而家咧係一個叮當碼頭。係勢均力敵。如果從一個民意嘅調查嚟睇咧，即係自由黨咧嗰個得票咧，即係話支持者嘅嗰個票數咧，應該係暫時領先嘅，就係32%。而呢個保守黨咧就31%，而新民主黨咧就17%。但係用選舉嘅結果咧，就唔係單憑嗰個選票嘅，最緊要就係佢哋唔同嘅黨咧，究竟攞到幾多議席咧咁樣？呢個反而係重要。如果有啲人咧就推測咧，就話到目前為止咧，作為全個國家嘅，即係有啲民意加埋一啲專門研究呢個選舉嘅一啲教授啊學者嘅推測咧，就話嗰個即係得嘅議席咧，可能咧係反而呢個保守黨係稍為佔先嘅。咁啊唔同嘅推測咧有唔同嘅結果啊。咁我哋亦知道呢次嘅選舉咧，其中最關鍵性嘅省咧，就係安省，而安省裏邊咧，根據呢個環球郵報嘅嗰個民意攞出嚟嘅結果咧，就係自由黨咧就係比較嗰個全國性嘅嗰個民意咧係更加領先嘅，即係38%，而呢個保守黨咧就34%，新民主黨20%。嗱，咁我哋或者就呢度開始，想聽聽兩位即係來賓嘅意見啦。阿何會景你好，係 Alan， 我就知道咧你係有份幫手喺呢個安省嘅助選嘅。咁可唔可以同我哋傾一傾關於你見到嘅情況點樣？係咪真係呢次嗰個選舉係以前幫手選舉裏邊咧係最緊張嘅一次啊？係啊，的確係，因為咧今次咧我幫手嗰陣時咧，其實發覺到咧就係有好多嗰啲選民咧，其實佢一提起自由黨嗰個撥款醜聞咧，個反應係好激烈嘅。咁嗱，我幫過即係好幾個自由黨嘅嗰啲candidate 去做 canvassing 啊咁樣啦。其實普遍都有咁樣嘅現象，喺不同嘅區都有咁嘅現象。嗱，你會唔會覺得佢哋雖然係嬲還嬲嘅，但係到最後佢都係覺得都係新嘅黨都係，如果佢上台嘅時候咧，我哋都好似唔係好習慣，或者唔知道佢究竟嗰個情況係點樣，到最後佢都俾你說服咗，即係應該投翻自由黨咧。我都相信佢係咁嘅情形。因為尤其是咧過去呢幾日，尤其或者尋日今日啊咁樣，你睇到咧嗰個民意喺安省嗰度咧，自由黨一路咁樣開始咧逐漸 pick up 翻。我相信咧嚟緊呢1-2日咧個 pick up 會更加多。最主要原因咧就係因為大部分嘅安省嘅選民咧，佢哋開始認識到咧就係話其他嘅政黨未必可以帶到俾佢哋一個可以實行嘅一個政策。咁樣翻轉頭咧，佢哋嬲還嬲，但係都會選翻自由黨，因為自由黨佢哋熟悉㗎嘛，即係你過去咁多年雖然對佢咧就係好唔滿意啦，但係如果假如佢一個完全唔認識嘅人，你仲驚喎，咁所以變咗呢個咧亦都係一個原因啦。或者係想同你傾傾，即係你覺得喺今次嗰個選舉裏邊咧，其實啲人覺得啊馬田同埋哈珀，如果兩個要揀嘅時候咧，自由黨嘅人咧係咪即係好明顯地係會揀馬田？但係喺個地區裏邊咧，佢亦都有啲自己嘅選擇嘅喎。佢可能個地區裏邊咧，明顯地對方可能咧嗰個選擇好過自由黨派出嚟嘅人，有冇咁嘅情況啊？嗱呢樣嘢咧就要一來就睇地區啦，譬如好簡單安省嚟計，譬如丹坑同埋或者係市郊嘅地方，咁啊每個選民嗰個政治取向咧，基本上就已經好唔同。咁另外仲有一樣嘢咧，但係其實咧安省咧喺過去咧，你都知道上一屆佢幾乎囊括咗安省99% 嘅議席，即係話咧喺安省嚟講咧，大部分人咧都認同自由黨嗰個政策嘅。今次嗰個選舉咧，其實咧取決於兩樣嘢，就係話咧，究竟嗰啲人係對於
自由黨過去嗰、個喺即係嗰幾年嗰個政績咧，佢哋認唔認同，同埋咧佢對於佢哋嗰個撥款醜聞嬲嘅程度去到邊度？嬲完未咧？仲要講㗎？應該暫時未㗎，但係我相信咧過多1、2日就嬲完㗎啦。到星期一就 OK 㗎啦。咁我問一問阿 Ken 啊，阿 Ken 你咧亦都係即係你可以 declare 你嘅 interest 啦，你都係自由黨嘅擁躉嚟㗎，係啊，冇錯。咁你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華人點樣睇自由黨啊？華人同埋西人有啲唔同嘅喎，華人會唔會即係對自由黨嗰個忠心程度大過啲西人啊？你要從即係我諗咧就睇下年紀上嘅問題。如果咧係年紀大嗰啲咧，個個都好忠心自由黨嘅，咁佢哋絕對100%會投自由黨，無論話醜聞好或者即係安省醫療保險都好，佢一定會投自由黨嘅。咁即係譬如話年紀即係由30零歲啊到50歲左右嗰啲咧，咁即係佢哋都會受呢個醜聞啊，同埋即係安省即係個 health medical issue， 即係對佢哋係有影響嘅。咁你自己你嘅觀察咧，頭先你講嘅年紀嘅問題啦，即係後生啲可能佢獨立思考啲咧，就冇嗰種咁嘅感覺，就話我哋以前咧我阿爸投開㗎啦，或者我阿媽投開，我跟住投啦咁樣。但係如果你對一啲即係譬如你話一啲女性咁，可唔可以睇到啲女性佢哋會唔會對一啲即係譬如有啲話佢哋譬如墮胎啊嗰啲嘢，其實華人都唔關心㗎係咪？墮胎呢方面咧，我就唔係話認真好清楚，但係有一樣嘢咧，就係關於即係同性戀方面咧，即係可以講話99%華人都係反對嘅。咁如果你有啲喺自由黨裏邊嘅嗰啲議員咧，佢哋講話要跟個黨行嘅喎，個黨比較傾向於係即係對嗰個同性婚姻係接受嘅喎。咁但因為喺上一次咧就喺 Parliament 嘅 vote 嗰陣時咧，就自由黨即係 John Crichton 係開放嘅 vote 啦，咁即係好多即係 MP 咧佢即係 vote 自己即係認為即係佢自己係啱嘅。嗱，你講緊就係話自由黨咧，有啲人咧就係尤其是啲華人咧，即係擁護自由黨嘅華人咧，如果佢哋即係一路都好忠心於即係自由黨啦，咁同一時間你覺得如果有個華人出嚟，佢又同自由黨係對撼嘅時候，你哋啲人會支持華人定支持嗰個自由黨咧？嗱呢樣嘢咧就要睇下即係嗰區嘅即係住喺度嗰啲華人，即係佢嚟咗幾耐。好似即係我最記得即係因為喺士嘉堡嘅直覺區有一年係阿 Benning 出嚟run against Jim Karagiannis， 咁咧喺嗰個時間咧都有些少華人咧，即係佢哋會話因為自己係中國人，所以我一定出去幫中國人。但係咧就好奇怪，即係結果大部分嘅華人咧都係 vote Jim， 點解咧？因為即係佢哋 vote at that point of time， 即係佢哋即係個 flow 係自由黨，咁佢就 vote for the flow。咁我就問翻 Alan 啊，你又有幫手唔同嘅選區啊？咁其中一個選區咧，我知道咧你都會幫手，就係個 Unionville 嗰個 Markham 嗰個，即係於仁村同埋萬錦市。咁嗰度有個中國人選喎，佢唔係代表自由黨喎，咁你哋會唔會有困難啊？即係你叫人哋選翻自由黨嘅時候咧，你叫人哋選個人咧，嗰個係西人嚟嘅喎，但係人哋對方咧係華人喎，咁呢方面有冇遇到困難？嗱喺Markham Unionville 嗰區咧，就反為係今次咧嗰個選情會係好激烈嘅。最主要一樣嘢咧就係話，其實咧阿 John McCallum 做之前咧，嗰區咧一路都係保守黨做開嘅。咁基本上咧喺嗰區嘅人咧，無論佢係華人好，或者係英裔人士又好，佢哋基本上咧係擁護保守黨多啲嘅。咁樣過去就曾經即係自由黨攞咗嗰度嗰個席位，咁其實 in a sense 咧就因為譬如上一次佔中時，咁佢即係大部分嘅人覺得咧就係佢太右傾啦，咁即係做一個 gesture， 咁就將佢拉咗落台。加上John McCallum 嗰個即係 profile 都好高，但係今次嚟講咧就事實上咧真係會勢均力敵嘅。In a sense 咧就係話嗰區本身嗰啲人咧，如果佢唔係因為一個 John McCallum 一個咁高 profile 嘅一個 candidate 咧，佢哋一定保守黨嘅。咁樣呢樣嘢就唔論佢係中國人好，唔係中國人好，即係我覺得應該係咁樣去睇。其實咧，我過去咧，我睇到一樣嘢咧，就係中國人係咪煲中國人咧？一
到投票咧，中國人其實係好理智嘅，佢哋唔會因為你係中國人就一定去幫足不過我知道咧就係我哋知道道你都有份咧係推動華人參政嘅喎。咁你會唔會有矛盾咧？即係你一方面又叫人哋中國人去支持中國人，咁同一時間咧又有個中國人出嚟俾個樣你睇，我係中國人嚟嘅，咁我亦都唔錯啊咁樣，係咪可唔可以即係令你覺得即係喺呢方面好為難啊？哦，咁啊，其實一啲都唔矛盾，只不過就係我哋過去做起上嚟咧係好吃力就真。你覺得啱啊？其實我哋一路咧都即係提倡咧就話啊多啲中國人參與政治。嗱，中國人參與政治咧唔代表一定要參政，譬如參加下政治啊，提高中國人對政治嘅意識啊嗰類咁嘅嘢。咁樣如果一個好嘅 candidate 佢係中國人嘅咁樣。其實中國人擁護翻中國人無妨啊，因為你睇到其他啲區以大嘅人，佢如果有一個好嘅 candidate，佢哋一窩蜂咁樣去選翻自己族裔嘅人。但係咧，我哋其實最主要一樣嘢就唔係叫中國人嘅選民咧係好盲目咁樣去選翻中國人。我哋只不過係推動中國人嗰個政治嗰個參與個認識，即係幾方面嘅嘢啫。我又問得更加即係直接啲啦，譬如好似周志偉。佢係屬於自由黨以外嘅人，係咁佢個對手亦都係自由黨裏邊一名猛將啊！你哋亦都係全力去支持余欣龍嘅。咁而家今次出現余欣龍對周志偉嘅時候，你點教啲華人投票啊？嗱，其實呢樣嘢咧就你要咁樣睇啦。過去周志偉喺嗰個中區唐人街裏面咧，佢做咗好多年市議員。其實佢過去呢個政績咧係有即係可尋嘅，佢做得非常之唔錯。冇錯，喺嗰區嚟講咧，自由黨嘅余欣龍都做咗好長時間同埋做得好好。但係今次嚟講咧，即係話而家咧就基本上咧就係一來自由黨咧就有一個壓力喺度，譬如因為過去有啲撥款醜聞；二來咧就係人同人比啦，就係余欣龍同埋周志偉去比啦，即係變咗咧就話喺嗰區嗰度咧已經。即係當然啦，保守黨嗰區就一定唔會沾到手㗎啦。但係而家 NDP 同埋自由黨咧喺嗰區嚟講咧，就已經係人同人去比較，就唔係話黨派去比較啦已經。如果有人同人哋比較嘅時候，你點教人投票？我哋一路都教佢投票嘅，即係教啲人投票咧就係話憑你自己嘅良心，你覺得邊一個會幫得到你嘅，你就投邊一個。邊一個過去做得好嘅，你就投邊一個。好啊，咁我哋請下兩位評論員評論下佢哋嘅睇法啦，好嘛？即係話先，即係我哋一逐步嚟啦。我哋先講下頭先佢兩位嗰啲觀點咧。咁佢阿 Raymond，你都一路有關心呢個選舉啊？你覺得即係你點睇佢哋兩位？即係咪講出咗我哋即係華人參政其實都有好多矛盾喺度啊？咁當然啦，呢個矛盾咧就喺安省咧已經係好多年嘅事啦。但係我嘅向來嘅觀點都係咧，如果有一個即係有能力嘅、有能幹嘅華裔候選人咧，特別我強調好多次就係、我哋安省仲未有零嘅突破嘅時候咧，我就即係如果你問我個人嘅取向咧，就係、我會打破嗰個黨派嗰個效應。我情願咧就話，即係華人如果譬如周志偉，你覺得佢係好嘅話咧，就算即係你哋話自私一啲都好咧。喺安省嚟講，如果我哋一天冇呢個突破咧，政黨咧大嘅政黨係唔會重視我哋華人嗰個地位嘅，所以喺我嚟講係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咯。咁Alan，你同唔同意呢個睇法？我同意㗎。咁同你頭先講嘅有啲唔同喎。唔係嗱，因為其實咧，Raymond 都提過一樣嘢，就係話，如果有一個好嘅 candidate，咁我哋都應該即係盡量去支持佢，去投佢票。因為佢係一個好嘅模範啊！即係如果你話要揾人模範咧，好難揾到一個好似周志偉或者係黃志華咁嘅人。咁我哋都機會希望咧，佢哋出到線之後咧，多啲好似佢哋咁嘅人咧，係覺得出嚟嘅時候啲華人會支持咧。係啦。變咗除咗即係一般嘅選民之外，多咗華人支持咧，個機會又高咗。我請下你同我講下呢個問題啦嚇。我就認為咧，根本上即係華人尤其是響聯邦政府度選舉咧，係一個好大嘅問題。點解咧？因為咧，而家喺聯邦政府度咧，99個即係有100個議席係自由黨，咁冚唪即係話咧，所有自由黨嘅咧都係 incumbent，即係話即係在任嘅，即係已經在任再選嘅，所以好難咧，華人咧喺自由黨嗰度打入去競選嘅，即係呢個係非常之難嘅事。咁大部分嘅我諗華人咧係即係仍然係咧，多數係投自由黨嘅票，好多即係。
咁所以呢個咧啊，響尤其是聯邦政府咧，華人係一個好難嘅事，因為你出得嚟嘅咧嘅選區咧，多數係冇乜機會嘅，即係好似 Jack D 咁呢個特別嘅情形咧，好特別。你點知佢冇機會嘅？佢哋知道㗎嘛？如果唔係佢哋，你知道譬如你話保守黨，如果佢認為咧佢有機會攞個區嘅議區嘅，咁佢會唔會揾個華人去競選咧？都未必㗎嘛。即係新民主黨係好特別啦，新民主黨一路都係對於嗰啲其他啲族裔嘅人即係嘅捧嘅機會大啲啦。但係新民主黨唔係好多個選區有機會贏嘅啫，即係除咗周志偉之後嗰個之外咧，有幾個即係好多個都冇，即係冇乜機會贏嘅。黃永宇咧，其實咧就講中咗個要害，你可唔可以補充下呢個講法？我當然可以補充啦。我有一樣嘢咧，我覺得我哋喺多倫多或者安省嘅華人嘅領袖咁講啊，佢從來咧就唔提呢樣嘢。喺政治利益嚟講咧，西方文化一定要爭取嘅，即係啲冇私語嘅。即係如果我哋嘅華人嘅社區唔覺得，就算零嘅突破唔係重要，或者冇華人嘅 representation 咧係唔重要嘅話咧，喺呢個西方嘅文化咧、政治嘅文化咧，每樣嘢都要爭取嘅。你唔好諗住咧主流咧或者嘅主流人士會送俾你哋嘅。如果你一日唔會爭取嘅話，就算話我好多時都話咧，就算唔好話一個啦，想選多幾個，唔會話即係會影響嗰個政局或者呢個整個聯邦大選嗰個選情嘅話，呢個策略性嘅投票咧，喺安省，我喺安省嚟講呢個 special case， 特別今次咧，我覺得即係華人嘅社區應該重視呢個零嘅突破呢個重要嘅因素咯。嗱，我問翻阿 Alan， 如果頭先阿 Raymond 講咧就話要爭取嘅，咁你喺你哋咁多華人咧喺嗰啲即係自由黨你嘅黨內邊咧已經係做咗好多年功夫啦，你有冇爭取過同埋爭取嘅有冇因為幾乎成功而係最後都失敗㗎？其實咧，我哋係爭取過好多嘅，就嗱，譬如講翻譬如上一次嘅省選咁啊，就大家都知道咧，譬如黃志華咧係我哋而家嘅省長去欽點嘅。但係其實之前咧，我哋係同我哋個省長當時自由黨嘅領袖 Donald McCarthy 咧係其實係講過好多次呢啲嘢㗎。我哋私自同佢開會啊，都不下3次嘅。咁因此咧，我哋一路係咁樣推動緊呢樣嘢嘅，就即係好彩，我哋推動嘅嘢又有成果啦。而基本上咧，本身黃志華咧係一個即係好嘅，又好能夠代表我哋中國人嘅一個議員添啦。我以想講更加直接啲就係話，當大家都想有一啲華人咧能夠代表個黨去出線嘅時候，而有啲位咧係有機會嘅，咁佢時候點樣能夠將呢個機會咧係俾到我哋華人咧咁樣？就算周志偉呢個都係一個 case 嚟嘅，我哋知道譬如周志偉佢已經贏咗即係嗰個即係聯邦大選個位個職位，咁佢如果假如佢個位係一定會喺市議會裏面空咗出嚟，咁市當然啦唔係講緊一啲。即係我哋話一定要黨派啊！但係如果嗰個周志偉嗰個位係空咗出嚟嘅時候，你哋華人會唔會發表啲意見啊？令到嗰個區即係譬如無論係邊個人都好，尤其是係 NDP 咧，佢都會考慮揾翻個華人，揾一個即係夠斤兩、夠份量嘅，即係有機會贏嘅華人咧，你哋會唔會咁做咧？其實你講得啱啊！我相信譬如假如今次咧周志偉贏咗的話咧，佢嗰區其實咧已經。好多華人咧已經做緊功夫，即係呢樣嘢唔使同佢擔心嘅，就一定會即係攞翻嗰個區嘅市議員嗰個位嚟做。你嘅意思即係話佢個位空咗，咁即係話無論係 NDP 揾個替嘅人，或者係自由黨，或者甚至保守黨，都有唔同嘅華人喺度搞緊呢樣嘢嘛？係啱，但係基本上咧，我哋又要咁睇，就係咧市咧就係冇政治黨派嘅。咁最主要一樣嘢咧就係其實。好多中國人咧已經喺度做緊功夫咧，就係話咧揾一個能夠替中國人服務嘅，又喺嗰區度咧有認識嘅人，再出嚟攞翻嗰個位。我可唔可以大膽啲建議一下咧？就係話，假如你嗰度地方有幾個華人都想出，你哋可唔可以喺個華人嘅圈子裏邊做一啲民意調查，睇下邊個人咧嗰個聲望最高或者個能力最高，然後一齊擁護佢，唔好再分散啲票咧？其實呢個都係一個 good idea 嚟，或者我哋參政會應該做一做咁嘅事。好啊！我哋今日咧亦都歡迎陸炳雄咧嚟參加我哋嘅討論。我頭先咧講得好熱烈咧，就關於華人參政，同埋我哋亦都講到咧就話有譬如有啲黨咧，佢哋有時咧就
因為某啲原因咧，嗰啲華人咧其實可以有機會出線咧，都唔俾佢出線，或者甚至咧地方咧只係如果假如真係俾佢出線嘅話，可能都係有啲英文所講嘅 tokenism， 即係話明知嗰度佢都冇機會贏嘅，就俾佢去啦咁樣。我都唔係冇派人出去啊咁樣。呢個情況你覺得有冇咁嘅現象啊？我諗即係睇每個選區啦，咁即係有啲選區都係有咁嘅現象嘅。咁我覺得即係頭先你嘅提議都係一個好提議，我諗都係可以或者我哋華人方面可以有個凝聚力，即係能集合個力量咧，咁變咗嚟講咧，喺個票源方面咧，我哋係會有比較好嘅分配。因為我哋頭先特別提到咧，就係周志偉呢個啱啱講到啫，就譬如佢而家個機會咧唔係冇啊，我覺得好高添啊，即係話有機會即係選上去嗰個即係嗰個聯邦層面咧，咁佢個位置咧就空咗出嚟啦。咁嗰個位咧就係當然咧就係講話我哋講緊係市議員嘅位啦。咁市議員咧佢個地點咧就剛剛係華埠嘅，即係東區華埠。咁而家個華埠咧仲冇咗嗰個即係其實余欣龍一部分嗰啲即係嗰個比較多啲其他嘅即係其他族裔嘅人，尤其是係嗰啲葡萄牙裔啊咁樣。咁所以變咗喺佢嗰個位置裏邊，當然有好多即係西人啦，亦都華人嘅比重都幾大嘅。有冇辦法可以華人做一次團結嘅行動，喺華埠裏邊咧係能夠揾到一個最適合嘅人？呢個人係 NDP 都唔緊要嘅。我哋如果假如有一個咁嘅人咧，係好過一個西人咧，咁嗰時候我哋會有機會咧喺呢方面咧就做一次華人團結嘅一個參政嘅一個推動咧。咁即係市頭先阿何先生講過，即係市政府通常一般嚟講佢都冇點分黨派啦。咁就係我覺得就頭先提議就話幾好，就話我哋希望咧係俾三級政府睇到我哋嘅華人嘅團結力量。咁我諗個意義就係個原則問題，即係話咧就唔係話可唔可以贏到或者係邊個黨派去，而係俾佢睇到我哋華人能夠好似猶太人一樣，能夠團結個力量啦，俾睇到我哋喺呢次市，譬如話係有個空位去參選嘅時候咧，咁我哋能夠有個凝聚力，咁呢個係最重要。你講係唔易啫喎，我知道有人試過咧，就係話佢自己想參選，佢用都幫好多朋友咧成為黨員，到正式去投票決定邊個出線嘅時候咧，佢啲朋友都唔出現喎，嗰啲華人嚟嘅喎，咁所以人哋啲睇下南亞裔個個出現咁樣，咁你會唔覺得呢啲都係幾難過嘅一件事嚟㗎？真係。呢個有歷史問題，因為咧中國人嚟講嗰個傳統嚟講咧，喺個參選嘅儀式方面咧，都係比較薄弱啲嘅。咁我諗就睇下大家有咩建議，可以有啲具體方法推動，可能舉例頭先即係有啲以前嘅人，譬如啲巴士接送啊，或者我哋係用其他嘅每個團體，因為喺唐街都好多鄉親啊，好多團體去推動嚇。你舉個例咧，就有些少唔同，因為點解咧？而家周志偉嗰個選區咧就響正堂街嗰度嗰啲，即係譬如嗰啲比較上嗰啲嗰啲鄉親父老啊，即係多啲即係接觸。如果你頭先舉嗰個例咧，嗰個另外嗰個人咧，佢唔係響唐人街啦，即係響北約區啦，咁即係比較上係困難啲嘅。但我相信呢次你即係中國人係，如果你話揾個人咧。即係如果話周志偉肯幫下佢手咧，我諗佢都會喺市議會度咧會有用嘅。阿豪點解？我哋覺得呢個機會咧，你以前都做過好多工作，可唔可以講啲個人嘅經驗分享嘅咧？係啊，其實咧你講得啱啊，就係、是、過去嚟講咧，中國人即係對政治嗰熱誠咧，真係好低。但係其實咧，我最近咧就發覺到咧，就個情形唔係好似我哋想象中咁樣喎。嗱，因為點解咧？其實咧，上一次咧，黃志華揾個省議員嗰時咧，我幫佢敲門啊咁樣嘅。一個萬錦區咧，嗰啲中國人嗰個反應熱烈到不得了。其實咧，未選之前咧，我已經知道黃志華贏緊嘅，嗰個反應好到不得了。同埋咧，仲有一樣嘢就係、其實咧，我哋遲啲咧可能咧會有一個嗰啲選民嘅名冊啊。你睇睇嗰區咧，中國人出嚟投票咧，應該係好高好高。咁樣呢一樣嘢咧，我相信咧，今次喺呢個聯邦大選裏面咧。嗱，而家聯邦大選咧就普遍咧個民意咧都話咧嗰個選舉率可能會好低，即係全國性嚟講。但係我相信咧對華人嚟講咧就啱啱好咧，華人嗰個投票嗰個意向咧反為會高咗，咁咧即係此消彼長，其實咧嗰個投票率咧我相信都會唔錯嘅。最主要嘅原因咧就係因為今次嗰個聯邦大選咧，事實上咧嗰個選情咧就係好激烈，咁再加上咧就係而家有幾個議題咧還係好關心嘅。嗱，第一樣嘢咧就係個同性婚姻啦，嗰個墮胎問題啦，就
自由黨嗰過去嗰個撥款醜聞啦，同埋我哋對於一個保守黨嗰個信任程度去到邊度咧？即係話，即係每一樣嘢咧，其實咧係好直接咁能夠影響到華人嘅。因此咧，喺過去呢2-3個禮拜咧，其實有陣時我揸車嗰時咁樣開著個收音機，咁我聽到好多人打電話上去電台咁樣發表佢哋意見。其實咧，即係每一個人嗰個意見咧，都其實經過深思熟慮，真係諗過嚟嘅。咁當然啦，佢哋嘅意見有時就會偏向即係有啲擁自由黨，有啲擁保守黨，有啲擁新民主黨，但係唔緊要嘅。反為咁樣咧，我仲睇到一樣嘢就係、其實我哋嗰個安省嘅中國人咧，對嗰個政治嘅認識咧，其實係加深咗添。你覺唔覺得今次即係嗰個無論係華人嘅候選人或者係西人嘅候選人咧，佢哋重視華人嗰張票嘅程度高咗？會唔會有啲譬如好似舉例嚟講？佢哋今次直情係親自走去啲華人嘅傳媒啊，即係話我想接受訪問啊，Harper 咁啊去到呢個新時代嘅電台、新時代嘅電視台，咁啊阿馬田亦都去到溫哥華嘅中文電視台，咁呢啲從來佢哋唔會咁做嘅。係啊，我絕對同意你嘅。就正如好似我就係話咁講啦，因為而家咧大致上咧嗰個民意調查咧就估計咧。全國性嚟講個投票率咧會偏低，因為咧有好多過去自由黨做嘅嘢咧係令到選民失望。相反咧就係擁護開自由黨嗰啲人咧好多直頭唔去投票添。但係相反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中國人咧今次咧就反為咧對於嗰個聯邦選舉咧係認真咗，因為有啲議題咧對佢哋嚟講咧佢哋係好關心嘅。咁樣因此其實嗰啲譬如Harper 啊，就算 Paul Martin 啊或者其他嗰啲 candidate 咧，佢哋今次真係你講得啱，就係好重視中國人嗰個投票嗰個情形嘅。佢哋會唔會係對一啲即係幫佢哋去即係做競選活動嘅中國人咧都重視咗咧？會。你哋有冇機會作為一啲比較即係同選民同埋嗰啲候選人中間嘅有咁嘅關係咧？佢哋有冇重視你嘅意見啊？有，譬如咧，譬如咧，最主要咧就係因為咧，其實咧今次咧有啲話題咧，舉個例就係嗰個同性婚姻，每一個黨咧對呢一個咁嘅議題咧都有不同嘅意見嘅。咁其實咧就係、照我所知咧，有好多嗰啲華人嘅選民咧，佢哋咧直頭咧就希望佢哋嗰區佢哋擁護嗰個咁樣嘅代表咧。話俾佢聽，喂，我哋大部分人係支持呢樣嘢喎，究竟即係支持同性婚姻啦，定反對同性婚姻啊？佢哋主動咁去話俾個候選人聽。喂，但係佢第日選上去唔係淨係講呢樣嘢嘅喎，佢都變咗俾佢一種壓力喎，仲弊。咁有時好難，有時呢樣嘢係避免唔到嘅，因為咧你始終都係一個民意嘅代表，咁即係正如即係不同嘅 candidate 咁樣，佢哋都係咁講。有啲人佢自己本身咧係同意即係贊成嗰個同性婚姻嘅，但係佢個黨就偏偏咧就唔係好贊成嘅。咁喺收音機啊、電台啊，其實我都聽過某啲候選人咧，佢哋都講緊呢樣嘢係好為難嘅。咁除咗呢個咁嘅議題之外，仲有其他啲議題咧，都令到佢好為難嘅。即係講個同性婚姻問題甚至乎有啲以前宗教團體好少參與咧。你睇到最近咧，佢賣廣告啊，或者係推廣話邊啲候選人支持，邊啲候選人唔支持同性婚姻嘅。咁睇個同性婚姻嘅議題嚟講，激烈到咧係宗教以前好少教會團體或者宗教團體好少參與嘅。今次嚟講咧，都賣廣告或者電視台啊、電台賣廣告咧。聽你哋講下呢樣嘢，你自己點睇啊？即係你個選區啲人點睇？我選區啲人咧有關同性婚姻咧就可以講話如果以唐人嚟講，差唔多99%都係反對嘅。咁但係以外國人嚟講咧，可能佢哋即係文化背景唔同啦，咁就所以佢哋提出呢個問題咧就唔係話好大。我諗你呢個做法咧就唔係淨係選舉啦，就反而咧就話你哋對呢啲即係可以影響一個政黨嘅政綱嘅咧，應該係參與嗰個自由黨或者係保守黨裏邊一啲活動，佢哋制定政綱嘅時候吸納咗你嘅意見，咁先至會有用喎。你選完之後呢件事又會擺開咗㗎啦喎。呢樣嘢係真嘅，因為我有一樣嘢咧，我想補充下有關即係頭先 Alan 同埋Thomas 你講嗰啲即係華人參政嘅嘢咧，最基本上咧，我覺得咧就即係當然你即係要做一個candidate 咁
即係你個 party 嘅 leader 對你要認識啦。第二樣嘢好多時咧，我哋一定要從基本做起。譬如你話想參政自由黨，咁你一定要即係參加即係你個 riding，即係 as a member，咁你又要即係做啲工作啦。譬如咁你就大選，咁你又要幫手，咁即係呢啲好基本嘅工作，咁人哋知道你先對你有認識嘅。即係同時仲有一點咧，就有關黃志華咧，即係以我所知，即係黃志華出事咧冇錯，係佢即係自己努力得到嘅結果。因為當時咧亦都有好多 Macedonia 佢哋反對嘅，咁最後尾就因為黃志華努力同埋即係好似阿倫地幫手啊，咁結果佢能夠出事。我哋或者喺休息之前咧，或者阿 Raymond 同埋阿黃炳宇都講兩句，即係關於我哋頭先蘇花講咗嘅嘢咧，我哋作為一啲總結，我哋就會進入啲比較仲精彩嘅話題啊。我想總結幾樣嘢啦。咁大家都覺得即係而家喺華人嚟講咧，助選嘅 effort 咧，就我見到啦，有成績嘅。無論我哋捐錢又好啦，助選團咧，華人咧就做咗好多功夫。而家我哋華人最缺乏一樣嘢咧，第一件事咧就喺基層裏邊，肯你做一啲叫做喺個 riding association 做一啲嘅資源嘅工作，即係唔係話你大選先出嚟做㗎嘛？你想人重視你，就算唔係大選期間，你都喺個基層裏邊去作出貢獻。我覺得華人呢方面咧就係唔夠嘅。咁第二咧就係我哋都覺得即係喺傳媒方面咧，我哋都係讚下佢。過去咧就傳媒咧就唔好重視呢個大選嘅，唔擺喺頭頁㗎。係呢幾年咧，呢幾屆咧開始咧即係比較喺個頭版裏邊關注下呢個大選啊、省選啊、市選。咁第三樣嘢就係我哋都見到咧，就華人嗰個叫做投票率咧，亦都偏高咗啦。咁呢個即係可喜可賀啦。而家唯一我哋唔可以做得到就係話喺啲叫做候選人大會咧，華人嘅出席率咧，即係好低好偏低，變咗咧喺呢個喺嗰啲主流人士嚟講咧，我哋華人得小貓3至4隻，咁變咗點樣去話俾佢哋聽？我哋係有一群嘅投票嘅叫 voting block， 你冇辦法說服其他人嘅。就算我哋話好多人都好咧，如果我哋能夠即係社區人士咧鼓勵多啲華人咧候選人嘅大會多啲參與咧，或者將來仲可以改變下啲嘅即係候選人華人出線嘅機會咯。有冇邊有咩高見？即係我想講，即係頭先講話關於同性婚姻同埋墮胎呢兩樣嘢咧。雖然啦，我知道係中國人好關注，尤其是譬如你即係信仰天主教或者基督教嗰啲咧，就對於墮胎啊、對於同性婚姻完全係反對。但係咧，我認為咧，大多數人咧唔會佢嘅投票咧，未必受呢啲咁嘅即係兩個issue嚟影響嘅，因為其實有好多其他嘅好大比較有大啲嘅issue喺度。所以雖然呢個係一個好緊要嘅issue，但係咧就未必真正影響到嗰啲人投票。因為你知道，譬如而家有3個大黨派嚟講嚇，就保守黨實係反對同性婚姻同埋墮胎㗎。自由黨咧就一半一半嘅，對嗰啲人，即係有啲議員咧就贊成，有啲議員反對。所以上一次話莊健安咧就將佢free vote 就唔解啦。但係如果新民主黨咧就多數係贊成兩樣嘢都。咁所以你可以睇到，但係我認為咧就係大部分嘅人投票唔係淨係呢兩個 issue 嚟嘅。因為有啲傳媒咧做過啲調查咧，都認為咧，即係呢個頭先我哋講嗰兩個大嘅即係爭議性嘅議題咧，只係7%、8%嘅啫。即係話仲有其他啲更加，譬如好似我哋嘅醫療啊、健康啊，或者甚至係教育啊，仲緊要啲嘅。甚至嗰個執政黨嘅或者嗰個新嘅反對黨嗰個誠信問題啊，呢啲反而仲緊要。咁我哋或者休息一陣咧，跟住咧我哋會同大家咧進入嗰個另外啲話題。
歡迎大家繼續收睇多倫多網上電視。我哋今日嘅話題咧仍然係聯邦嘅大選。喺個休息前咧，我哋講過一啲華人參選嘅問題。今日咧，我哋而家咧就可以或者更加進入啲講下，譬如華人最關心嘅話題咧，可唔可能咧除咗頭先所講嘅墮胎啊，或者係一啲同性婚姻嘅話題咧，其實呢次大選都有好多重要嘅話題，好似係教育啊、醫療啊、聯邦撥款嘅醜聞啊，咁仲有加埋咧，仲有譬如一個國家啊，將來如果即係改朝換代，咁啊對嗰個所謂國防外交有冇好大嘅影響咧？咁呢啲話題咧喺唔同嘅即係 riding 咧有唔同嘅即係嗰個所謂討論嗰個即係個高潮啦。咁我想問一問大家咧，就係話喺你哋嗰個認識嘅嗰個選區裏邊咧，對頭先我哋所講嘅話題，譬如好似就以國防外交或者甚至係應唔應該參與呢個伊拉克嘅戰爭啊，或者如果假如今次嗰個執政嘅唔係自由黨而係保守黨，會唔會我哋啲即係加拿大嘅人咧要去即係參政咧，即係參軍咧，或者係嗰個即係要去打仗咧？呢啲咁嘅話題咧，將來嗰個撥款啊，即係話喺聯邦要撥俾軍事嘅用途嘅款項咧，應唔應該增加咧？如果增加嘅時候，會唔會其他嘅費用咧就會相應地咧就係被即係犧牲啦咁樣？嗱呢啲話題其實我哋有冇關心到咧？Alan。哦，係啊，其實今次咧安省嘅選民咧，我相信應該咁講嘅，全國嘅選民咧對於嗰個國防嗰個政策咧係非常之關心嘅。嗱，有一樣嘢睇到咧，就係話過去聯邦嘅自由黨咧，克里田年代咧就係決定咗咧唔參與嗰個伊拉克戰爭。當時嚟講咧，我相信咧喺全國嚟講咧，如果你當時做一個民意調查咧，可能你得出嚟咧係可能50-50，即係冇人知啊而家。但係如果今日再問咧，呢個咁嘅決定啱唔啱咧？我相信咧就90%以上嘅人咧都話當時嘅克里田咧嘅做法係好啱嘅。尤其是而家咧，我哋睇到咧就係話喺美國布殊總統都即係受好大嘅壓力，甚至喺英國又係咁樣，好多人咧都質疑佢哋出兵伊拉克嗰個需要去到邊度啊，同埋嗰個動機喺邊度啊咁。咁因此咧喺呢個時間咧，如果我哋喺加拿大睇到個保守黨佢哋咧提倡咧就話同美國嘅關係要好啲啊，嗰個國防嗰方面咧就係採取更加主動一啲嘅 play 個更加主動一啲嘅 role 啊咁樣。其實呢樣嘢咧對保守黨嚟講係非常之不利嘅。但係咧好不幸咧就係冇乜人咧就即係成日或者即係好多時咁攞呢個話題出嚟講。我相信呢個咁嘅話題咧其實應該要做多少宣傳，尤其是咧你知唔知文仔昌？據我所知咧，我有好多朋友啊，佢哋出外玩嗰陣時啊，我有個朋友去到即係東南亞潛水咁，佢成班人咧好多係退咗休啊嗰啲咁嘅。你知唔知嗰度嗰啲美國人啊，唔敢認自己係美國人。佢哋咧翻美國嗰時咧，佢哋話：我唔係，我翻加拿大啫。其實咧，佢哋係美國人嚟。即係話咧，佢哋呢班好有錢嘅人出到去出邊玩，佢哋都唔敢認自己美國人，因為佢驚。即係你知道嗱，巴厘島嗰個事件啊，好多啲地方咧，啲遊客區都俾嗰啲恐怖分子襲擊啊咁。咁因此咧，呢樣嘢咧，其實咧係對加拿大將來嗰個咁樣嘅喺國際舞台上嗰個影響係好大嘅。我哋應該多啲即係攞出嚟檢討下呢樣嘢，同埋討論下呢樣嘢。我想補充下咧就咧，如果加拿大人咧特別啲華人咧覺得可以堂堂正正做一個加拿大人，即係理直氣壯。會有自傲嘅，有自傲感咧，就唔好有啲我哋英文講 inferiority complex 自卑感。過去咧就好多即係加拿大人咧就有一種即係好自卑感話我哋唔及得嘅，特別係美國人，所以咧就情願咧就認低威啲樣都係即係低調嗰啲。咁喺經過呢個伊拉克戰爭咧，可以見到就話咧，即係正如即係 Alan 講就咧，即係而家加拿大覺得即係佢哋好似 hold 佢嘅 head high，因為我哋雖然係堅持，我哋執着，但係咧就證明咗。我哋嘅執著咧係啱嘅。嗱，如果你問翻嚟咧，即係如果假如真係俾Harper執政咧，咁佢嗰個政綱係講明係增加軍費。咁如果佢以而家嗰個最新嘅形勢嚟講，佢幾乎可以講話攞唔到 majority 㗎啦，幾乎攞唔到㗎啦。佢只能夠即係以即係少數政黨嘅執政嘅最好都做到咁嘅啫。咁嘅情形之下，你覺得佢
對嗰啲所謂其他同佢聯合執政嘅人咧，有冇機會將嗰個所謂佢嗰個國防嗰個開支咧，係一定要減低，然後先有機會得佢支持啦？當然啦，BQ 同 ADP 咧都係反對即係增加國防開支嘅。咁自由黨呢個未知之數咧，佢係都係咁講咧，即係一半一半啦。咁佢唔係贊成咁多嘅，自由黨都係做咗咁多啦。我都覺得佢騎牆派咯，即係如果係唔係富人騎牆派，因為佢喺嗰方面嚟講，佢肯定係唔會好似哈帕咁高，冇使得咁使咁多錢。如果唔係，佢而家都唔使咁理直氣壯出嚟同佢用呢樣嘢去將軍佢啦，係嘛？係啦，如果假如即係一個少數政府，即係保守黨執政嘅話咧，即係變咗佢通過呢個即係增加國防預算呢個法案咧，我諗個機會唔係好大咯。佢哋都會拖到尾為止嘅。以最新嘅一啲消息咧，好似今日嘅消息咧，即係講話美國曾經以獨立候選人就參選過，今次亦都有可能2004年再繼續參選嘅 Ralph Nader 啦，佢亦都公開發表嘅，即係支持林頓。但係支持林頓之餘咧，佢最緊要就叫人哋唔好選，即係呢個保守黨，因為佢由保守黨咧就親布殊。咁你覺得呢啲咁嘅言論咧，係咪間接要即係助選，即係同自由黨助選？佢講兩句説話，第一句説話咧，佢叫啲選民咧唔好 overreact。雖然你話佢哋知道咧，即係有啲嘅加拿大人咧對呢個自由黨嗰個醜聞咧，仲有啲嘅微言，但係即係叫啲加拿大人咧就唔好太過反應得太大，因為如果你意思即係話咧，如果你反應得過大嘅時候咧，咁變咗就可能即係鑄成大錯。我諗佢嘅信息就即係俾咗對方一個機會啦。佢又唔會即係講到時咧，呢個明呢個潛台詞講話叫啲人投自由黨，你反而就暗示就話，如果你咧就唔小心投呢啲票咧 overreact 嘅話咧，咁變咗可能就鑄成大錯咯。即係暗示啦，暗示啦。Henry Moore 係咪呢個啲啊 Michael Moore 仲直接啲添啊！佢拍得出即係咁嘅即係嗰個叫 Line Fahrenheit 呢出咁嘅華氏911咧，更加即係明目即係講明係即係布殊呢個人咧，等佢自己講説話，等佢令人覺得即係布殊呢種咁嘅政策咧係不受歡迎。咁會唔會亦都間接喺呢個時間，譬如今晚開始做啦，咁啊喺呢個時間亦都啲人去睇戲嘅人咧會覺得喂，我哋係咪要親布殊親到咁緊要咧？咁有啲係亦都可能對嗰個即係喺最後關頭咧，係對保守黨有啲不利咧。佢根本個意思，我廣東話呢句係好啱嘅。佢就話保守黨咧就係洪水猛獸，實際上呢次就係咁嘅意思。佢 Michael Moore 咧成個嘅佢個電影又好，佢嘅呢個即係一個記者之道就講呢樣嘢就話咧，如果加拿大嘅政治咧大右傾嘅話，即係佢嘅大右傾咧，就話咧就會就步呢個即係布殊嘅後塵。咁佢嘅就講就即係你哋就會鑄成大錯，就呢個佢哋根本就係一個洪水猛獸。佢講到好嚴重呢句説話，咁叫啲人咧就真係唔好選保守黨。咁但係即係加拿大人咧。有冇咁嘅政治智慧去分得出呢啲係宣傳啦，因為即係受唔受佢講咧？咁呢個係拭目以待咯。呢個都唔緊要嘅，因為始終佢都係一個即係講佢自己相信嘅嘢啫。咁我哋就係話喺華人方面咧，講翻我哋華人咧，即係對於呢啲咁嘅即係話題咧，你覺得即係洪炳義，你覺得華人對嗰啲譬如國防啊、外交啊，甚至報紙裏邊啲所謂世界大事咧，佢哋係咪都好關心咧？係啊，但係即係我同啲人講咧，因為大部分譬如華人咧都係好反對布殊嘅政策，所以咧亦都反對加拿大參戰響伊拉克度。即係我同啲人講，個個都反對。咁其實呢次嘅大選點解咁相近咧？就係另外一個原因咧，就係所有呢啲咁嘅你講緊國防、外交、醫療嗰啲啊，冇一個真正嘅。即係尤其主要嘅黨嘅領導人咧，係有些少好特別嘅高見喺度，個個都係即係話你我俾多啲錢落去，你我呢樣嘢我又俾多啲錢落去，呢樣嘢我就做多即係做啲咁多，即係冇好似即係我諗而家加拿大咧，希望好似一個好似好杜魯多咁嘅人，有些少領導嘅才能，等佢即係帶下啲人睇下一個走嘅新方向。即係譬如而家加拿大以前皮爾遜做總理嘅時候咧，就係話。主張參戰嗰個和平，即係和平部隊，即係嗰啲聯合國嘅和平部隊啦。咁朝到一路跟住，但係到好多都喺度咧，就係佢話佢一路嘅個 policy 咧，就係話我哋唔好咁近美國，即係佢一路想叫啲人咧，就比較上咧脫離美國嘅，即係話佢加拿大因為響美國嘅咁近嘅一個國家咧，又咁即係咁大嘅國家咧，佢話美國好似一大笨象，我哋好似老鼠咁嘅大笨象嗰度。咁咧永遠唔會佢，所以佢希望咧，譬如對歐盟啊，即係其他啲國家多啲聯繫。咁但係而家咧，你睇到所有嘅領導人，即係就算所有嘅主要嘅黨嘅，譬如佢係馬田就算哈柏，佢
佢哋都冇話即係真正有啲特別嘅即係想可以帶領個國家去一個新嘅領域，等即係睇下我哋嘅國家究竟即係佢譬如外交嗰啲情形，究竟我哋第日想點樣響個 world 度 play 乜嘢嘅角色啊嗰啲嘢完全冇嘅。譬如醫療，冇人話我哋係點樣改革個醫療，睇下點樣做呢樣嘢。個個咧係話我等多啲錢，我等100萬，我等1000萬，我等1萬，即係嗰啲咁嘅，即係等啲人咧，所以冇嗰個人。即係話呢次大選你睇到咧，其實咧冇個人想選一個黨嘅嘢，即係大部分人都話，因為我咁，最多好多人都話，係咁我都 hold my nose and vote for Liberal，即係嗰啲咁嘅意思。即係話你睇到個保守黨由開選即係開始競選到而家，佢嘅票數冇乜升到，即係話啲人都唔係好中意個黨。即係話咧嗰啲領袖人有問題，我哋或者可以咁講咧，就話即係國防外交嗰啲，其實咧對一個即係需要即係話有機會改變嗰個執政者或者改變嗰個執政黨嘅時候係好重要。咁但係咧就令我諗起就話，如果你俾人揀嘅時候，你都應該俾人揀到一個邊個你信任作為領袖嘅人。你覺得到目前為止，我哋知道啊哈珀嘅嘢真係太少啊！即係佢可能佢真係。佢都唔想俾你知咁多啊！我哋最近先喺嗰啲紀錄片啊，喺即係西人嘅傳媒裏邊咧，陸續即係知多啲佢嘅以前嘅睇法啊，佢點樣能夠即係脫穎而出啊？又曾經多次咧，又離開個黨，離開以前嘅黨啊，又離開個即係又出又入呢個所謂即係國會山莊啊咁，都係最近先知道呢啲嘢。咁如果你可唔可以即係擔心到，即係頭先講到啲咁重要嘅，即係要話喺國防外交嚟講咧，呢個人都未 ready for the president 啊！呢個 ready 都緊要嘅喎，因為你馬田，你起碼我哋見過佢，即係喺知益裏邊咧，佢真係可以講話個個人都尊重嘅一個，就算唔係世界大國咧，都係叫做即係可以入到嗰個所謂最成功嘅經濟上嘅一個大國啊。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呢個咁嘅係咪 ready for Prime Minister 呢樣嘅 readiness 本身咧，當時我哋知道喺美國嘅時候咧，啲人批評啊，布殊就話佢可能真係未 ready 嘅。咁所以喺未 ready 嘅時候，你選咗佢咧，而家後悔啦咁樣。咁而家我哋會唔會有人擔心咧？即係選咗阿哈珀咧，發覺佢原來未曾 ready 嘅，即係佢嗰個即係因為嗰個即係陰差陽錯，或者佢根本係一個佢哋自己嘅黨裏邊咧，即係冇第二個人揀咗佢咁樣。咁樣而家出咗嚟，會唔會有啲擔心呢樣嘢？點解自由黨唔識用呢一招咧？嚇？係啊，我哋上個星期都同啲即係網上嘅朋友即係講過呢個問題，就話咧馬田佢最失敗嘅地方，開頭嗰2個星期咧。佢唔去portray一個形象，就話佢個 crusader，反而佢哋就俾人嘅印象一個 survivor。咁變咗佢如果佢冇 vision，咁變咗啲人咧就唔需要睇哈珀有冇領導嘅才幹嘅啦。總之求變就得㗎啦。你講得好啱，就係頭先嗰3個英文字啦。第一個就係 crusader 咧，即係話好似等於帶領一班人，好似十字軍東征啊，或者呢個就未必係好嘅形容詞啦。但起碼咧，佢喺代表咗一種，即係佢有種領導才能。係一種好信自己嘅嘢，原來喺個世界上咧扮演一個即係加拿大已經扮演嘅角色啊，帶領加拿大人咧維護一啲加拿大嘅價值觀念啊，呢啲嘢好重要啊！佢有種有啲熱情先得嘛，佢種熱情都出唔到嚟，好似豬油包咁樣。但係呢樣嘢本身就好弊啦啊！第二樣頭先你提到一樣嘢就係嗰個景觀啊，即係話嗰個叫做 vision 啦，即係嗰個。但係起碼我哋都知道，即係加拿大嗰個所謂價值觀念咧。係由杜魯多一路到而家為止咧，仍然係延續緊嘅。但係而家佢哋講緊咧，就係我哋最近呢2日睇到嘅報紙咧，就話甚至佢哋有啲黨員咧，希望可以修改嗰個加拿大嘅憲章，將啲保護人權、保護少數族裔嗰啲權益嘅嘢咧，佢認為修改，甚至個名都要改埋，要加埋咧係加埋要責任喺度，即係話佢呢啲咁嘅價值觀念咧都有機會改變嘅。咁點解自由黨打唔到呢張牌出嚟咧？如果打嘅時候點解打得咁遲咧？如果我覺得我係自由黨軍師，我已經贏咗㗎啦！呢場仗已經係嘛？所以我諗今晚咧好高興咧，有3位即係社區人士咧同佢分享。嗱，譬如我哋頭先講到咧就嗰個加拿大嘅價值觀啊。咁即係3位嘅嘉賓，你覺得即係喺華人裏邊，佢哋根本首先第一樣嘢，知唔知咩叫加拿大價值觀咧？只要你哋同佢哋咁多嘅接觸。第二就係佢重唔重視呢樣嘢咧？除咗佢知唔知究竟重唔重視加拿大價值觀？加拿大價值觀好多樣嘢，譬如話呢個你照顧啲弱勢嘅社群啊，即係唔中意打仗啊、包容啊、中意維和啫，就唔中意打仗，呢啲係屬於加拿大價值觀嚟㗎嘛。咁即係3位嘉賓，你覺得即係喺你哋所認識嘅啲華人嘅社區嚟講，佢覺得即係呢樣嘢係咪一個taboo嘅subject咧？因為係一個好重要嘅話題咧。或者點講
因為我嗰度接觸好多啲，即係其實有好多人移民嚟加拿大咧，其中一個優點咧，即係話加拿大係一個包容嘅社會，我哋好快咧成為加拿大人，咁又變咗呢樣嘢本身咧係個價值觀喺你嘅接觸裏邊，覺得佢哋重唔重視呢樣嘢，同埋佢嚟咗之後，佢哋如果假如俾佢哋選擇嘅時候，佢哋會唔會選擇即係啲比較接近包容啲嘅觀點，多過一啲話要排他嘅觀點咧？咁即係嗱，根據我有限咗個接觸，因為我都係接觸好多新移民啦。咁佢哋比較冇頭先你講咁宏觀啊，即係話即係點樣世界觀。咁佢最緊要即係佢哋都話點樣揾份好工啦，或者點樣適應社會啦，點樣能夠有個家啦，點樣去有個好嘅家庭咧，一個好嘅居住環境啦。咁變咗佢哋睇嘅嘢係比較短視少少，相對嚟講嚇。咁就話唔好似話頭先嗰個國防啊，因為頭先睇國防問題嘅時候咧，其實即係我覺得部分華人都對國防都唔係咁重視，即係你話問佢關於國防嘅嘢，好少都答到你，或者都唔係好重視話國防嗰個開支啊，或者預算啊，或者點樣扮演加拿大係扮一個世界維和部隊嘅角色，或者一個和平使者嘅角色咁樣。咁我接觸啲朋友啊，或者新嘅移民，通常佢哋嚟到加拿大主要就話希望能夠盡快揾到份工，點樣能夠喺學歷方面，因為好多新移民咧喺海外方面咧認證方面，譬如有啲人做醫生啊、工程師啊、會計師，點希望話盡快咧融入翻社會，能夠攞得翻佢以前嘅學歷同工作。咁你講呢樣嘢本身好似幾個即係重視，稍為重視華人嘅社區嗰啲 candidate 咧，佢都同你講話，我哋同樣重視喎。即係你分唔出嘅邊個比邊個重視多啲喎，係嘛？係啊，咁就佢哋都係個個都話重視，其實即係大家發覺真係做嘅好少。舉例譬如話而家提到嗰個時候講到即係學歷嘅認證方面啊，都講咗好幾年㗎啦。講嘢譬如話我哋移民政策方面喺都話以前係前任移民部長啊卡普蘭已經話係放鬆啊，一生一次擔保啊，但係而家講咁耐都有冇跟進呢件事啊？我啲其實都跟進嘅，但係問題你講嘅佢有冇一啲即係譬如自由黨佢話我如果繼續執政嘅時候，佢對呢啲即係有冇一啲比較積極嘅回應？即係你話佢哋可以擔保一啲自己親人一生嚟一次嗰啲，可唔可以做成一個即係好似假如我哋唔知得唔得啦？即係如果真係假如係話新民主黨同埋呢個自由黨聯合執政嘅時候咧，新民主黨可唔可以經過你哋嘅推動咧，可以變成佢個所謂我哋大家執政嘅其中一個你應該接受嘅方向？咁即係我曾經參加一個候選人嗰個辯論大會啦。咁我都問咗呢個問題，一生一次擔保同埋移民政策。咁咧自由黨嗰個俾我答案嚟講，即係模棱兩可啦，即係佢冇話唔支持，又但係我支持。咁咧就保守黨根本就話揾唔到個候選人話，即係嗰個發言人就話咧，即係保守黨發言就話喺佢哋 platform 喺政綱睇唔到呢方面嘅嘢，冇提到，冇嘅，完全冇提到㗎。因為唔簡單嘅，擺落去政綱要做㗎嘛。因為其實政黨去爭取一個成功嘅一個執政咧，就係要履行嘅政綱。所以哈珀今次嘅政綱冇嘅嘢咧，你哋唔使擔心住。但係你第日咧，佢繼續做落去，你要擔心㗎啦。因為呢個叫 hidden agenda，即係當佢做咗執政嘅時候，佢可以加落去得。但係佢如果應承咗做嘅嘢，佢應該要做到。但係新民主黨就有提到一生一次嘅。咁啊，係其實兩位，我覺得咧就係對於新移民嚟講咧，即係睇翻嗰個加拿大嗰個價值咧。阿陸生講得啱啊！就大部分嘅加拿大人咧，開始移民嚟加拿大嗰陣時咧，就佢未必會即係睇到咁宏觀，會諗到加拿大將來嘅國防啊，或者係喺世界嗰個政治舞台扮演個咩角色啊？佢哋睇嘅嘢就揾一份工，或者係呢度嘅教育好啲咁。但係咧，你唔好忘記一樣嘢咧，到佢哋嚟咗幾年之後，到佢哋入籍，佢哋有機會投票啦，已經係3、4年之後嘅事。其實咧喺呢幾年裏面咧，佢哋咧就已經咧知道原來加拿大除咗咧佢哋最初希望得到嘅嘢之外咧，仲有幾樣嘢咧，就係話呢啲就係加拿大嗰個價值觀啦。例如咧就係加拿大嘅人咧就唔好戰啦，比較中立啦、包容啦、多元文化啦，呢啲咧着都影響到嗰啲新移民嘅。咁樣而最重要一樣嘢咧就係影響到係有資格投票嗰啲移民添。因此咧，我覺得加拿大嘅價值觀係好重要嘅。我哋就講過咧，就話呢個國防啊、外交呢啲咧，喺嗰個政綱裏邊咧，就係俾華人嘅討論就唔多啊。咁反而調翻轉頭咧，就係話頭先嗰啲講同性婚姻啊、講墮胎啊，或者甚至即係講一啲宗教嘅話題咧，就可以比較多啲。咁你覺得如果喺華人嘅社區嚟講，佢哋對於嗰個即係醫療方面嗰個
如果假如有機會，好似阿馬田所講咧，就話如果你俾 Harper 執政咧，就會嗰、個即係醫療咧，可能變成即係兩級制啊，又多咗嗰啲即係私人提供個醫療服務啊。其實你接觸嘅華人裏邊係咪其實都係有兩種唔同睇法㗎？我自己感覺到咧，就係、事實上好多華人咧都唔係十分了解我哋現在嘅醫療制度，佢只係覺得睇醫生啊、住醫院啊就唔使俾錢。咁另外一方面咧，有關就係呢、個即係2-tier system 嗰啲咧，即係我覺得咧，即係基本上以我接觸嘅華人咧，佢哋自己都 so far 都冇感受到會對佢哋有咩影響嘅。有影響喎！如果佢要假如真係出現嘅，唔係佢現在咧嗱，我話俾你聽，現在點樣即係佢開始會感受到咧，就係、因為安省話驗眼啦，攞走你嗰個即係可以俾錢咁好多即係我去 canvassing 嗰時咧，即係好多華人 complain 就話我啲細佬哥啊，第日冇辦法驗眼啊，又驗眼又要俾錢啊咁樣。第二樣嘢咧就係、嗰個physical therapist 即係倒轉 chiropractor 嗰方面咧，即係我諗華人可能少啲即係少啲用，但係 physical therapist 咧就比較上廣泛啲。係啊。咁因為即係 cover area 好廣。佢咁樣做法，今次要你俾啲，下次俾啲，越嚟越多要俾嘅喎。係啊。即係呢個係因為當你唔夠錢嘅時候，你就咁做㗎啦。但係咧，即係以我所知咧真係因為啱啱我女就讀緊 physical therapist 啊嘛，所以就即係我對呢方面就有些少即係認識。咁佢話 physical therapist 嗰個society 咧就唔夠 chiropractor 嗰度咁 aggressive。咁佢話現在咧就 chiropractor 嗰度咧就要 push 政府，即係要即係改變，即係呢樣嘢都唔使俾錢啊咁樣。即係咁，但係即係當 physical therapist 即係就知道咁咧，佢哋現在就組織即係差唔多好似即係點講咧 lobbying 咁上下啦，就 more aggressive 喺呢方面。但係我自己感覺到咧，即係有可能係即係唔會超過2年，佢安省政府一定會改變翻嘅，因為事實上 physical therapist 嗰方面咧就影響好大嘅。嗱，你可唔可以話俾我哋聽，即係譬如有啲華人咧，佢參政嘅時候咧，佢係代表，譬如假如佢係代表即係保守黨嘅，咁佢對嗰個醫療個話題嘅時候，佢會唔會好明顯地話，其實兩黨即係兩級制好啊咁樣，我哋唔使排咁對，咁樣對有錢嘅時候睇到醫生啊咁樣，呢啲嘢會唔會有市場嘅？so far 我就覺得，因為即係我嘅 contact 嘅話咧，就即係差唔多如果係 more liberal 嘅話，就 more liberal，即係好少，即係以我做咗咁即係3個幾禮拜，即係我做咗差唔多都有成10幾個煲，多好多 canvassing 嘅，就只係有2個華人話冇保守黨嘅。咁我問一問阿 Alan， 即係如果你講話嗰個華人對嗰個醫療嗰個所謂有機會改變，即係阿馬前啊講到好真係好驚人嘅，即係話呢個哇呢個好似變天咁樣，即係如果呢件事係佢嘅贏輸都係靠呢樣嘢咁樣，你覺得係咪值得擺咁大嘅擺咁多雞蛋落去攞個籃度咧嚇？即係對個醫療嗰件事，佢一路都即係開始嘅時候，當然咧佢擺好多即係我哋派好多錢落去，又好因為以前咧做唔到嘅嘢而家做啦，因為可以咧令到嗰個醫療嗰個排隊嘅嗰條隊伍咧可以縮短咗，咁樣令到好多以前咧有啲病人咧因為咁而又即係犧牲咗都唔定嘅喎，因為佢等唔到啊嘛嚇。咁所以喺咁情況之下，佢喺佢嚟講係好 passionate 嘅，即係好認真、好熱情去做呢件事。但係一路都俾其他嘅議題蓋過咗，到最近呢幾日先翻嚟。咁如果你覺得喺華人，如果俾你去做一個咁嘅推動嗰個即係支持，即係啲人支持自由黨嘅時候，你覺得呢個政策有冇做錯咗咧？嗱，首先一樣嘢咧，我就唔係認真太同意，即係你講嘅咧就係馬田佢準備要掉好多錢落去做呢個咁嘅醫療呢啲咁嘅嘢咧，就爭取選票。嗱，首先一樣心願嚟㗎嘛，佢做到呢樣嘢，佢要擺好多心機落去，要做成一個政黨裏邊一個最高嘅效應，擺個所謂 top 可能係最大嘅競選嘅政綱。啱啊！嗱，你或者我哋應該咁樣睇一睇，就喺自由黨執政過去嗰10年8年裏面咧，其實咧就聯邦嗰個撥款咧，對醫療嗰個撥款咧，其實咧就減咗好多嘅。其實而家馬田咧做翻一啲佢認為應該要做嘅嘢啫，佢唔係加咗好多撥款落醫療嗰度去爭取選民嘅嗰票，
咁因此呢樣嘢，我覺得要搞清楚。好啦，喺過去其實好多人咧就會即係攞翻嚟講就話，點解你過去咧你就喺你做財長嗰時咧，你係 cut 個醫療 cut 得咁多咧？首先一樣嘢咧，我諗咧，大家都要睇一睇一樣嘢，就係話喺過去佢 cut 嗰個聯邦撥款嗰時咧，加拿大個經濟事實係好曳。第一，第二樣嘢其實咧，佢當時咧仲有另一個心願咧，就係覺得咧嗰個醫療嗰個撥款咧，其實唔係去咗應該攞到呢啲錢嗰班人手上嘅。譬如嗱，佢嗰個撥款唔係直接落咗去醫院啊，或者係增加醫生啊，或者病床啊嗰啲，可能咧就中間嗰度咧。嗰班管理階層咧就已經中飽私囊，即係話佢當時咧佢 cut 呢個撥款嗰時咧，其實佢係有兩個目的嘅。第一個目的就係因為而家個經濟咧好曳，咁樣應該要咁做啦。第二樣嘢咧就係其實佢用一個咁樣嘅過渡時間咧係嚟即係執翻正一啲行政上面嗰啲漏誤嘅。咁而家咧好啦，加拿大嗰個經濟開始又其實喺7大工業國家嚟講，加拿大經濟算係唔錯嘅。咁有咁樣嘅機會咧，佢要擺翻嗰啲資源落去嗰個醫療嗰度，其實我覺得係應該嘅。佢而家你講嗰啲全部我都同意嘅，但係問題我哋講緊有個策略上，正如好似阿 Raymond 講，你好似變成一個 defender， 你一個 survivor， 即係你話我當時做呢啲嘢係有苦衷啊，解釋俾人聽。咁但係而家你個問題就係話你打呢場仗係一種硬仗啊嘛，你而家你擺咁多心機去解釋一啲你以前做過嘅嘢，你補鑊喎，點解你唔做更好嘅嘢？就係話我自己覺得，即係作為一個，如果假如我係一個自由黨嘅擁躉嘅話，我覺得自由黨最值得自豪嘅就係呢10幾年嚟，自由黨令到加拿大嗰個咁好嘅生活，佢嗰個經濟個成果係喺千億裏面值得自豪嘅。咁呢啲嘢反而佢唔講喎，呢啲嘢反而咧就我哋聽得好少。然後反而咧，頭先你講嗰啲要解釋自己當時點解要削資啊，嗰個困難喺邊度啊？唔係，我覺得係應該要解釋嘅，因為嗱，首先一樣嘢就係其實自由黨唔係喺度補緊鑊，只不過咧，如果繼續呢個咁嘅路向落去咧，加拿大嗰個醫療架構咧可能會崩潰嘅，即係你唔可以長時間咧都一路咁樣削到 finally 咧，最後嘅受害者咧就係大眾嘅市民。咁而家咧係有機會啦，可以鬆翻少少咧，其實。自由黨係做緊啲啱嘅嘢。我覺得你講嘅係啱，但係個同一時間咧，我哋想問咧就係反而係嗰個 two-tier system， 即係話如果你嗰個即係佢哋講到話有啲做法好似安省或者係一個阿爾伯省嗰啲，如果假如真係出現一啲即係話要醫療逐樣收費啊，或者甚至咧就即係私家醫生提供服務呢樣嘢咧就係應該容許啊咁樣。咁Harper 咧喺明報佢又講贊成呢樣嘢喎，但係當人哋主流傳媒問佢嗰陣時，佢又唔認呢樣嘢。咁變咗佢係可唔可以玩緊呢個所謂兩面人嘅牌咧？一方面知道咧中國人咧可能覺得呢樣嘢係好事嚟嘅。我想分析下呢樣嘢咧，有一樣嘢咧就係自由黨最失敗嘅地方就係咧，好多嘅加拿大即係叫主流白人嘅選民咧，佢咁問，佢哈伯話：你話唔愛 daycare， 你話減稅咧，我 daycare 都可以照顧到嘛。但係有啲嘅選民就話：我係窮人，我根本冇錢啊！我都唔使俾稅，咁你啲 credit 對我冇用噶嘛？咁但係自由黨就話我唔需要啊，我就即係我有即係譬如話 daycare，政府咧就你就好平咧就可以入到嗰啲即係 daycare。咁但係自由黨帶唔出呢個信息出嚟，個主要嘅問題係呢樣嘢，佢話你窮人咧唔需要話要等你有收入先要得到嗰個叫利益，但係即係自由黨就冇講呢樣嘢，來都就話我而家補鑊啦，咁啊而家即係以前你冇嗰啲錢，我俾翻你，而係佢唔將佢個同個保守黨最大嘅分野嘅地方就話，你唔使要有收入，我就可以照顧到。冇錯。因為我頭先講嘅價值觀咧，其實佢應該 sell 呢樣嘢，即係佢呢個咧就係不論你窮或者係有錢，你係一樣有到即係醫療嗰個所謂即係同等嘅待遇。咁呢個本身咧，如果佢要當然有啲有錢人咧覺得呢樣嘢係未必需要啦，因為我寧願咧就俾錢咧係有私家嘅看護啊，有私家醫生係最好啦，尤其是嚟自香港嗰啲人。咁但係如果你話要成為一個價值觀咧，呢個有佢觀察嘅喎，即係話我哋有個 equal access to everybody， 即係話同一個即係醫療服務咧係無論你有錢冇錢咧同等看待。咁有啲人會感激呢樣嘢，因為佢覺得如果咁樣嘅做法咧，呢張票咧就會係你㗎啦嘛嚇。咁所以但係佢冇將呢樣嘢帶出嚟。就變咗，即係反而咧就係譬如 Harper 咧就可以有機會咧乘虛而入，佢唔講俾你聽咁多住。因為加拿大既然係一個包容嘅社會，自由黨係就話佢就包容呢樣嘢，咁變咗如果即係文世昌即係話
你覺得即係加拿大選民應唔應該將所有嘅雞蛋擺呢個籃嘅話，你覺得係咪值得去推銷呢樣嘢俾啲選民？嗱，我覺得咧就咁樣嘅。今次聯邦選舉咧，其實咧大家即係推銷嘅議題咧，其實好多。咁咧變咗咧就只不過咧一個取捨嘅問題。咁咧其實咧加拿大咧過去咧有幾樣嘢係值得自豪嘅嗱，譬如佢個醫療架構，咁啊全世界都認為數一數二㗎啦。咁自由黨佢即係攞住呢樣嘢嚟去推銷，咁其實呢樣嘢係我覺得係天公地道嘅。我贊成嘅，但係唔係話佢變成咗天字第一號嘛？我覺得天字第一號反而係應該佢嘅經濟，因為佢馬田，因為自由黨講係兩個 asset 嘅啫，第一個 asset 就係佢一個 economic record，即係佢嗰個所謂冇錯啦記錄，係咯，係比任何人好嘅。第二就係佢有個 decent person，即係我認識佢個人認識佢，咁即係話呢個人咧應該信得過，因為另外一個人未必信得過，咁就夠㗎啦，我覺得。因為佢已經 assume 一樣嘢就係話喺佢過去嗰個政績裏邊咧。大家都睇到加拿大個經濟喺佢手裏邊咧係一路變好啦嘛，即係呢樣嘢已經唔使 sell 啦。唔係唔使 sell 啊，而家就係 sell 得唔夠啊，即係唔使 sell 你就錯啦，真係啊。其實另外一個原因咧就係、我認為咧，自由黨咧喺個醫療度咧係冇，其實冇即係絕對咧，自從喺馬田度咧，佢對於醫療咧冇加錢落嚟，佢10年內減咗咁多錢咧，直到而家咧都唔俾到好少錢落嚟。上一次咧就係莊格平安星城加個2 billion 落去到馬田咧，直至到大選 call 咗之後 ，NDP 出咗佢個政綱之後咧，馬田未曾經話加多一個仙落去嗰個。我個意思咪就係咁樣咧，因此咧，其實咧，我覺得咧就係馬田其實佢唔係話要掉好多錢落去嗰個醫療架構嗰度去搶選票，佢而家做翻一啲咧就係話過去佢削資。有啲嘢冇做到啦，佢而家要做翻，令到咧加拿大個醫療架構咧仍然去翻一個世界級嘅水平。佢只係做緊呢啲嘢啫嘛。係喎，佢又加咗好多譬如 home care 啊、pharma care 落去喎。嗱，因為咧每冚棒咧做緊一樣嘢就係我認為咧，佢完全係針對新民主黨嘅政綱做出嚟嘅。唔係，我覺得咧就係即係遲一時就疲一時，因為咧每一個時間咧都會有不同嘅需要嘅。咁樣佢即係喺馬田嚟講，佢覺得而家咧係需要喺嗰啲地方要加強，佢咪做緊嗰啲嘢咯。如果係咁做咧，應該喺佢上一個筆值度就加緊錢落去㗎啦。如果我做佢就。我諗我哋就講到呢度咧，大家都好激烈啦。即係我覺得咧，一個結論就係話馬田咧係一個好理財善於理財嘅一個好嘅，即係所謂嘅領導人。啊，就係佢領導人係理財方面啫喎，但係啲人點樣能夠順利嗰個所謂政策略上咧？你一個即係全國喺各方面你都係一個好領袖咧，咁佢呢個 selling point 咧就做得唔夠。咁如果要擺好多嘢，淨係擺喺頭先要為自己辯護嘅，要自己解釋嘅，喺呢方面嚟講咧，即係佢可能咧就係作為一個所謂推銷員就做得唔夠好啦。咁我哋要或者休息一陣先翻嚟咧，再同大家分享下整個我哋所謂嘅形勢最後關頭係點樣咧？唔好走開啊！
歡迎大家繼續收睇多倫多網上電視。喺休息前呢，我哋就有傾過即係自由黨嗰個政綱，尤其是係佢對於嗰個譬如醫療啊呢啲咁嘅話題。咁我哋而家咧就想講講，即係話自由黨，我哋知道咧喺嗰個民意嚟講咧，開始嘅時候咧就係即係話氣勢如虹嘅。咁而家呢到今時今日咧，只能夠如果佢要勝嘅話，只能夠險勝。而家險勝都係只能夠可能最後嘅結果咧，只能夠以一個所謂少數政黨嘅執政落去。咁點解會有今時今日嘅咁嘅情況咧？我哋知道咧，即係係咪嗰個選舉嗰個時間揀得唔好，定係因為選舉前即係嗰個內部亦都有所謂叫分裂啦，包括即係新嘅一派、舊嘅一派，即係馬田嘅一派、Christian 嘅一派，甚至有啲人咧，佢哋喺地區上咧長做咗好耐工作嘅，亦都受到排擠啊，好似 Sheila Copps 咁樣。嗱，呢啲種種嘅原因，會唔會都認為自由黨係今次由一個本來可以好輕易贏到嘅大選，到今時今日咧成為所謂世界矚目嘅一個話題？就話咧，今次係一個 lively 嘅，即係所謂叫做嘅election。lively 嘅意思即係話咧，真正有得選擇啦，即係市民真正咧唔係好似過去嘅10幾年咁樣，即係話自由黨一黨獨大，你哋只要繼續信我得㗎啦。今日點解自由黨有咁嘅情況咧？應唔應該係話係咪好似有啲人咁講，佢對佢憤怒要教訓佢，教訓佢嘅時候就令佢只能夠由一個所謂執政黨嘅大多數變成一個所謂少數嘅執政黨，而最後仲有機會輸埋個江山咧咁樣。阿 Raymond， 你覺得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你覺得整件事嚟睇，點解會有咁嘅情況出現咧？係啊，上個星期咧，好多人都仲話，即係可能自由黨佢想上到呢個滑鐵盧啦。咁諗住會輸添，咁但係咧做最嬲尾咧就係可能即係力挽狂瀾，亦都係天助佢啦，天助佢啦。唔單止啊，喺意外之中得到啲美國嘅導演啊，或者佢嘅政治家啊，即係再加佢一把勁。乜對方都送啲禮物俾佢。咁樣，咁變咗咧就即係似乎咧就而且選民嘅怨氣咧就已經係比比3個星期前已經大已經減少㗎啦。咁咧就而家即係我覺得即係如果淨係 punish 佢咧，即係懲罰佢咧就一件事。但係如果好似話我哋上個星期講嘅政治變天咧，係另外一回事嘅。咁我覺得即係似乎咧就係而家最後呢3日咧，好多嘅選民咧覺得即係教訓佢就冇問題，但係如果咧即係如果行錯棋咧，真係可能會變天咧，影響到加拿大價值觀啊，影響到好多我哋嘅即係一啲所謂叫做status quo 啊，即係嗰啲嘢咧。而家咧就好認真考慮嘅，咁變咗我喺個人覺得嚟講，即係似乎佢哋已經開始覺醒。而家我哋睇緊就話嗰啲遊離票咧，已經從原本嘅15%咧到7%。咁呢7%都幾難挽救喎，呢7%即係俾晒7%，你都幾乎挽救唔到嘅咯。我諗最嬲尾咧就鐵票唔使講啦，個黨都有鐵票啦。遊離票咧就係即係 overlap 嗰啲政黨就有啦。而家最緊要就係唔係呢樣嘢，最緊要就係投票率。我都話今次嘅選舉咧，最大嘅因素咧就反而係投票率。如果投票率高咧，就對自由黨咧就有利；如果投票率低咧，對自由黨就唔係好有幫助。咁我想可唔可以同我哋睇下個自由黨嘅投票率？一般嘅Alan， 你覺得以前嗰啲投票率咧，自由黨都即係屬於自由黨嘅忠誠嘅自由黨員咧，都好踴躍，都拉票啊，自己投票。咁如果假如有啲人分析咧，就話喺啲鄉郊嘅地方咧。
嗰個亦都唔係自由黨天下嚟嘅喎。如果你喺安省為例咧，即係如果鄉郊嘅地方咧，嗰啲好多人咧已經係一路都忠於嗰個所謂保守黨嘅。喺城市裏邊咧，有啲比較知識分子型嘅人咧，或者前衞思想人咧，佢有 NDP 嘅。咁自由黨點樣可以保證嗰啲票唔好失咗佢？仲加埋咧就係話以前未投過自由黨，我今次一定要投啦咁樣。你覺得有冇咁嘅即係呢方面最後決定勝負咧？已經唔係我睇電視嘅嘢啦，已經係喺地區做嘢。點樣拉啲人出嚟？好似香港人所謂叫做洗樓啊咁樣啊？呢個情況你自己有冇經驗？嗱，對於自由黨即係中國人嚟講咧，我就即係個睇法咧，就認為係冇問題嘅。最主要原因咧就係大部分中國人嘅自由黨員咧，佢哋基本上咧係好忠於自由黨嘅。咁樣佢哋基本上咧，佢哋嘅票咧一定係鐵票嚟嘅，係喐唔到佢哋嘅。咁其實而家咧相反，我覺得要做嘅嘢咧就係話有一啲遊離票，尤其是過去咧，你都知道咧，中國人咧好多唔投票嘅，嗰班人要捉佢出嚟。你點知道嗰啲人投票啦？即係有冇足夠嘅名單可以好似啲黑人喺美國做法咁仔細㗎啦？遊離票咧，我哋講啲咧，即係你飄忽嘅，即係有陣時投呢個黨，有陣時投嗰個黨，有陣時又唔投票。或者第一次投票唔定㗎，因為好似你話齋有啲人咧，華人咧，尤其是有啲佢剛剛攞到嗰個即係佢要入籍啦，又有投票資格啦，佢可能第一次投票，咁啲人都我相信都相當多嘅，即係 Tony 都認識好多呢啲人，咁啲人可能將來咧呢班人可能舉足輕重喎，因為佢哋有好多人，譬如我見到一個新嚟嘅香港嚟嘅，亦都有啲喺大陸嚟嘅，我琴晚見到佢同我講，佢話我今次開始我有第3個投票機會啦，我第一次咧就係省選。第2隻市選啦，咁今次我有機會呢個選，佢話我唔應該，我應該投馬田定投周志偉咧咁樣話，我話你點樣決定呢樣嘢？我有兩個都中意喎，我點樣投啊咁樣？咁佢就問我，佢唔知道佢嗰邊有個余欣龍喎，啊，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咁你真係我哋點做咧嚇？因為呢個做法就係話係咪要多啲教育咧？冇錯，咁即係我發覺而家喺中國大陸嚟嗰班朋友咧，佢哋對於投票嗰個熱誠度係比香港人比較多啲，因為佢哋嘅歷史背景啊，同埋咧佢哋嘅凝聚力咧係相對嚟講比香港人多啲㗎。咁我諗嗰一班人嚟講咧，譬如話咧就會投票個機率特別講。有冇人做緊功夫喺呢啲班人裏邊？我知道佢哋有啲團體都做緊功夫。佢哋係咪係咪都係有組織地希望支持自由黨㗎？唔單止啦，其實咧就而家喺中國人個社區嚟講咧，就支持不同嘅黨派嘅人都做緊功夫。咁呢樣嘢其實係可喜可賀嘅一個現象嚟嘅。唔係，我想知道就係話，而家嚟咗好多，可能係10年之內或者7年之內嚟嘅，佢哋已經係有投票資格嘅。咁呢班人咧就以前咧就未發揮影響力嘅。今次有冇辦法令到佢哋覺得佢嗰票係重要，而可以喺最後呢幾日咧能夠攞到佢哋啲票出嚟投票咧？照我所知咧，呢班人咧其實佢哋基本上係自由黨嘅擁躉嚟嘅。點知咧？你點知咧？嗱，因為咧我哋即係都喺社區嗰度咧，好多時咧都會同呢啲人接觸嘅。咁樣你都知我哋搞緊還參證啊咁樣，即係其實咧我哋睇到一樣嘢咧，就係話過去有啲中國人咧，佢唔係話好熱誠去投票啊，嗰班人咧其實好多都係中國人嚟嘅。咁樣佢哋咧都基本上咧係傾向於自由黨嘅，因為最主要一樣嘢咧就係話咧，佢哋個好珍惜一樣嘢，自由黨嘅多元文化政策。咁樣其實咧今次咧只要咧能夠令到呢班人出嚟投票咧，自由黨其實咧就嗰個票就會好高嘅。你可唔可以具體啲講下幾個選區，即係以華人集中啲嘅選區，睇下個情況，我哋解釋下。即係多啲華人喺度住嘅，譬如喺東區嘅華埠啊、中區華埠啊、萬錦市啊、列治文山啊，同埋甚至士嘉堡啊咁樣。你覺得可唔可以具體啲講下呢啲地方嗰個即係華人嗰個投票嘅傾向，同埋華人咧有冇人去即係想動員佢哋出嚟咧？即係會唔會見到有啲單張咧開始已經有華人嘅中文啊咁樣？有嗱，照我所接觸嘅咧，譬如喺萬錦於人村啊嗰度咧，就華人咧其實佢大部分咧都係投自由黨嘅，照我所知。咁啊，另外譬如喺士嘉堡嘅愛正國啊、Derek Lee 嗰個選區啊，咁大部分嘅華人都係會投Derek Lee 嘅，投自由黨嘅。咁另外喺丹灘譬如喺東區唐街啊，譬如 Maria Mina 嗰度啊，咁 Maria Mina 其實得到華人嘅支持係好多嘅。
咁甚至咧唔係喺嗰區度住嗰啲華人咧都去幫手嘅。咁因此咧，我相信咧喺呢幾個選區度咧，自由黨係應該冇問題嘅。所以我諗，如果你哋嘅做法應該係話唔理佢係咪投邊個黨，總之你載幾架巴士俾佢上嚟咧，咁佢都係自由黨嘅魚係多啲嘅喎。係啊，但係基本上就係咁樣嘅。我覺得咧就係而家嘅華人咧，佢哋投票咧已經相當成熟。即係除非就唔去投票，佢哋如果想去投票嗰班人咧，其實佢哋自己有自己嗰個見解嘅。咁因此咧，只要我哋咧去即係做少少功夫去推動一下咧，唔需要即係夾硬捉佢去投邊個黨邊個黨邊個黨。有時都要幫下佢嘅，即係有時譬如佢哋行動唔係咁方便啊咁樣，有冇人做一啲工作係大規模幫啲老人家投票？哦，有，尤其是譬如喺單攤好多老人屋啊咁樣，你知道咧，大部分嘅老人家咧佢哋唔揸車噶嘛，咁。不過有另外一樣嘢嘅好處咧，就話好多時咧，老人屋自己本身有一個投票站，咁只要咧就係我哋即係有足夠嘅義工，有足夠嘅人手去上樓叫嗰啲老人家落嚟投票，唔需要話俾你聽投邊個黨嘅票啊咁樣嘅，佢哋落去投票，咁佢哋已經基本上有自己嘅意願，佢哋知道自己應該投邊個黨票。如果咁樣，個個華人都去投自由黨，你頭先咪好似咁個周志偉冇危險咯？嗱，就咁樣睇啦，就正如我正話話齋咧，就話而家基本上咧，華人嘅選民咧，其實咧佢哋都某個程度上咧係成熟過以前啊，咁樣變咗咧就話咧，你夾硬叫佢投邊個黨咧，其實可能影響唔到佢嘅，咁樣因此咧就係我覺得咧今次嚟講咧，只要即係叫佢哋出嚟投票，咁樣已經足夠㗎啦。咁喺周志偉嗰個選區度咧，即係可能即係會有少少特別嘅情形，但喺其他啲選區度咧，其實嗰啲華人咧，佢哋已經好成熟嘅。即係如果分析咧，即係話如果華人住得多嘅地方咧，你哋去分析就自由黨只要多人投票咧，自由黨就有優勢㗎嘛。事實上咧，就即係要分析實情咧，就唔係話好困難嘅。第一樣嘢咧，首先咧，你亦都要知道我哋有個叫 voter list 啦。咁啊，第二樣嘢咧，你係知道每個 poll 嘅 location 喺邊度。咁即係譬如話。呢個 poll 裏邊係即係有個 apartment 裏邊，即係你知道裏邊係即係你從個 voter list 裏邊，你知道裏邊係好多 Chinese 嘅，咁你就可以計到 ，OK， 即係大約有幾多個 percentage of Chinese。咁到嗰日去投票，如果喺呢個 poll 裏邊話 show 有即係80% 人去投票，咁你亦都知道係即係大約會即係有幾多即係。中國人會去投票啦，同時你加上你做呢個door-to-door canvassing，你 cross check 即係呢個 telephone canvassing， 你自己都可以好準確知道。即係以你自己嘅個人嘅經驗咧，你喺你嗰個幫手即係助選嘅選區裏邊，有幾多華人真係出嚟，唔係淨係投票，仲要出嚟助選，即係幫手嘅多唔多？即係多到咩程度？華人咧，即係比較上嚟講咧，就冇即係南亞裔嘅人咁。即係熱心 ，OK。咁但係咧喺今次大選裏邊咧，我發覺到咧，Tony 講得啱啦，就係即係喺大陸嚟，即係中國過嚟嗰啲即係移民啊，或者即係啱啱做咗 citizen 嗰啲咧，佢對呢方面咧就比較我哋香港啊、台灣嚟嗰啲人咧熱心好多。即係同時佢哋又有一份叫衝勁。咁佢幫你咧，佢真係好熱心幫你。譬如你以你自己為例咧，你喺你嗰個選區裏邊，如果假如你個區咧係3種人都有嘅，即係話香港嚟嘅、台灣嚟嘅同埋大陸嚟嘅，你如果以佢哋投入呢次嘅即係助選啊咁嚟睇咧，你睇唔睇到有好明顯嘅比例啊？即係邊方面嘅人多啲？事實上咧，就如果你係喺即係中國大陸嚟咧。就比較上難，即係點講咧？就佢幫手出嚟拍門啊，咁得唔得咧？幫手出嚟拍門咧，即係佢哋有，即係當然佢哋係用國語 ，OK。電話咧就佢哋用國語打翻俾國語啲人。用國語可能比較上，即係如果講打電話 telephone canvassing 嚟講咧，通常嚟講咧就國語可能會比較上有啲困難，因為你一講你唔知係。即係你話佢如果有埋個 telephone number， 有埋個戶主嘅，咁得咯。咁有個戶主咁，但係譬如即係
我哋就比較上即係識得多些少啦，係嘛？咁譬如 WANG 咁呢啲好明顯呢係外省人，係咩啦？係嘛？WANG 咁啊。誒可唔可以做到一個加3個咁樣，或者一個加5個咁樣嘅做法？即係你譬如你做到即係咁樣做法就有所謂叫幾何級數啦。即係如果喺美國嚟講有啲黑人區真係可以做到咧，即係個個黑人出嚟投票支持某一個候選人。即係你意思即係點樣幾何式？即係我意思一個拉3個，即係好等於你話我哋香港嘅7·1大遊行咁，一個帶3個咁就好多㗎咯喎。哦，即係通常嚟講咧，如果你係即係好似Alan講，即係有啲係即係保守黨擁躉嗰啲咧，咁都係比較上年紀大啲㗎啦，係嘛？咁佢哋梗會話我先生都會投啊咁樣。咁叫佢阿叔又投啊，舅父又投咁。即係佢哋自己會去投嘅，嗰啲老華僑。你唔好 take for granted啊！即係你要提佢。唔係佢哋，咁我哋會提佢，咁但係即係通常嚟講嘅話，佢哋真係會好熱心去。佢哋亦都知道你驚佢話佢唔識英文分分鐘會投錯票，咁佢話我唔會㗎，因為我知道投個 L 字就得㗎啦，咁樣咁佢知道係 Liberal 啊嘛，因為你個 candidate 後邊有 Liberal 個字喺度㗎嘛。咁如果你咁講法，即係到最後嚟講咧，如果假如即係華人係齊心投票嘅話咧，咁即係話最後嗰3%到5%咧都會係即係俾咗即係自由黨。最近咧我就有少少即係同嗰啲選民接觸啦，咁咧就最近嚟講，因為安省嗰個醫療政策咧，都有啲令到以前開自由黨嘅人咧都有啲少灰心。呢方面最近我接觸嗰啲咧，以前係佢又話唔投自由黨，佢話不如我唔投票啦，即係以前可以投票。咁呢方面咧，即係我覺得呢個最近，因為當然咧，我哋知道都係聽個人助選認為係遠房親戚，曾經係遠房親戚。咁但係問題咧，始終嚟講個心理上咧都係會有影響，因為咧最近接觸一班人就我都係做過所謂小型嘅民意調查啦。咁我話以前能夠投咩人票啊？咁佢話自由黨咁樣。咁今次嚟講，今次話佢又唔會投保守黨。但係問題，因為咧，佢哋要俾保險費用，咁所以變咗佢條氣咧都唔係好順。我想補充句咧，就如果根據嘅 advance post 咧，就即係比上一屆好多。冇錯。我諗嗰個廢票咧，反而即係白票廢票咧，個可能性好大。同埋我哋覺得初咧，頭先阿何景講到咧，就話有擔心到嗰個即係話，因為對自由黨失望咧，或者頭先阿 Tony 所講咧，即係話本來一定只係支持自由黨，而家都可能考慮唔投票。呢個情況我就唔係太擔心，因為點解而家呢個即係好多報章咧，華人我唔知啦，即係西人嘅報章已經講到係呢個好緊要嘅一個選舉，係一個好即係叫做旗鼓相當、最激烈嘅選舉，甚至連Conrad Black 咧都喺呢個即係 Wall Street Journal 寫篇長文嚟到講呢個選舉。咁呢個已經成為一個世界話題啦。咁就變咗喺咁嘅情況之下咧，我覺得住喺加拿大嘅人咧，佢哋一定就會踴躍投票。即係頭先我哋所講咧，擔心咧就如果從嗰個新嘅所謂即係知道嘅個投票率嚟講，即係嗰啲所謂預早投票嗰啲咧，係多咗60%嘅。如果嗰個多咗60%咧，禮拜一嘅投票應該唔錯嘅。所以我哋其實係咪仲可以谷行佢？即係喺華人嘅傳媒咧，如果再幫一幫手咧？再呼籲一下，或者你哋如果有啲係做呢啲方面嘅工作咧，唔好氣餒，做好啲。今次如果你 show 到佢嘅 muscle 咧，下次你要同自由黨或者同保守黨或者甚至新民主黨裏邊咧，揾邊個出嚟睇下？周志偉咧，可能都有啲即係都有聲音嘅。係啊，你講得啱啊，文世昌。事實上咧，就係今次譬如喺嗰個預先投票嗰度咧，你睇到一樣嘢咧，一來咧嗰個增長咧多咗成61%啦，但係咧另外仲最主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好多中國人做咗預先投票。咁換句説話講咧，就話你睇到一樣嘢咧，其實咧中國人係冇錯，即係過去有啲即係對自由黨有啲係唔滿意嘅地方，但係咧呢個 punishment 其實就嚟會 over 㗎啦。佢哋咁你覺得佢哋咁早投咗票，其實呢啲票係俾自由黨定俾保守黨嘅？俾 NDP 嘅？照我所知咧，我識嗰啲朋友咧，個個都俾自由黨嘅喎。咁好啲。我就認為咧，我哋唔好要睇呢個預先投票嚟睇下，即係星期一嘅投票率，因為第一點，以呢個大選咧係響即係放假高峰期，所以好多人咧可能就一路到放咗假，佢諗住咧不如早啲投咗票。
另外一樣嘢我就認為咧，中國人尤其是新嚟嘅中國人咧，唔係話咁一定會投自由黨。我就認為第一點，因為佢哋嚟嘅地方咧係一個好低稅率嘅國家嚟㗎。咁而家咧就保守黨咧就話我同你減稅喎，所以好多咧人會 attract 到用呢個嘅政綱㗎喎。我都同你有少少睇法相同，就係話我哋都同一啲做生意嘅呢度嘅人講，佢哋第一件事就話最欣賞就係減稅。咁呢個減稅呢樣嘢本身咧，雖然咧有啲人都識得話減稅，你都係羊毛出在羊身上，我又減稅即係搞服務喎咁樣，你唔夠稅收點樣可以提供嗰個即係基本服務咧咁樣？嗱，好多人唔認識呢樣嘢嘅，即係以為減稅就好事啦咁樣。咁就喺咁情況之下咧，而家好似多咗啲人咧知道咁樣講。我發以前我喺做自由即係嗰啲烽煙節目嘅時候咧，收到好多電話咧，啲華人打嚟咧都係好贊成咧，最緊要係減稅。今次已經好少人講話減稅係最緊要啊！唔係呢個咧就同佢嘅嗰個家庭嘅成員有關。如果佢係一個獨身嘅，或者佢係結咗婚但冇兒女咧，咁當然喺佢哋呢個切膚之痛嚟㗎嘛，加稅。如果你減稅，實對佢哋係個人有影響啊嘛。咁佢即係呢個好明顯佢投即係保守黨啦。不過我反而覺得即係今次咧，如果係有變數咧，反而係嗰啲年青人嘅選票。但係呢個又好少喎，就係。好少，但係如果我都話，如果是但一個政黨啊，能夠 mobilize 嗰啲即係青年人出去投票咧，影響呢個政。不過你講得幾啱，我琴日同個仔嘅同學食飯咧，佢話佢從來唔投票，今次要投啦咁樣。但係呢個係廿零歲嘅第一次投票嘅，咁佢今次投，咁當然投邊個我唔需要話係邊個啦。嗱，但係對於呢樣嘢咧，其實我就有個唔同嘅睇法。譬如咧係有好多新移民咧，譬如佢哋喺台灣或者香港嚟。如果佢哋嘅家庭背景或者佢做生意嘅咁樣，佢哋好多時咧會傾向投個保守黨。但係如果當一個人嚟到加拿大，第一樣嘢佢最關心嘅就係去揾份工啊，或者一個小家庭啊咁。其實減稅對佢嘅影響咧，其實一啲都唔大。甚至咧有好多咧，譬如喺東南亞過嚟嗰啲新移民，佢哋個家庭環境咧，甚至係中下嘅添。佢哋更加唔會投保守黨，跟住咧呢樣嘢我反為咧嗰個睇法咧就完全唔同。或者佢個問題咧就係佢哋未必知道呢啲嘢，佢哋睇到嘅咧就係、我以前係俾好少稅嘅喎，而家嚟到呢度俾咁多稅，我譬如我個 paycheck 咧1000蚊，你政府收咗咁多稅，咁而家你話呢個政黨仲話減稅咁，我對於我好有利咯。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佢哋咧唔知道咧。話對於佢哋嘅，因為佢啱啱嚟咗唔係好耐嘛，即係最多有啲可以3年或者4年咁，佢可以有權都要投票。咁對於佢嗰啲 service，佢唔知道話會減 service 嘅喎，減咗稅，佢未必知道呢啲嘢嘅喎。我個睇法就唔係咁悲觀喎。嗱，因為你好簡單一樣嘢咧，就係佢移民嚟咗加拿大，佢可以投票咧，佢已經喺加拿大住咗3-4年啦，起碼。咁咧喺呢3-4年嗰個過程裏邊咧，某個程度上佢哋已經即係知道加拿大好多嘢啦。譬如最簡單一樣嘢就係佢哋會計數。如果你減咗稅之後，佢拿住張 paycheck，你估會少咗幾多？俾少幾多稅咧？可能講緊1蚊2蚊嘅啫。但係如果佢睇到一樣嘢咧，過去嗰3-4年咧，佢得到加拿大嘅譬如免費嘅醫療啊，好多嗰啲咁嘅服務啊。如果保守黨上咗台咧，可能用者自付啊，甚至咧就係有啲服務咧 cut 咗咧，呢啲其實佢哋睇到嘅，即係我個睇法咧就唔係咁悲觀啦。因為政治係講 perception 嘅，即係你哋即係嗰啲政客又好，你或者即係助選啊參選嘅人，你哋好多假設，你哋認為啲選民咧真係有咁嘅政治智慧，佢知道你個腦袋裏邊有乜嘢？呢個唔可以咁假設。政治咧就係講 perception。如果人哋覺得你係對佢有利，佢就算即係骨子裏唔係對佢有利都好咧，即係佢都會信你嘅。所以咪要精明啲人咪要督穿佢咯。即係如果你有個面具嘅，我就要將你個面具揭穿。馬田冇乜面具啊，我覺得起碼都即係，但係有啲未有真正嘅即係目的嘅時候咧，佢根本都連嗰個政綱都未能夠詳細寫到出嚟嘅，咁我哋就要小心咯。所以馬田佢最失敗頭嗰2個星期，因為佢唔能夠將佢嘅信息帶出嚟咧，佢太多假設就話選民會明白我嘅，會原諒我嘅，即係會善忘嘅。咁當尾第3個星期知道，哇！佢唔係善忘嘅，即係理真嘅喎，佢真係可能會變天喎。咁所以而家第3個星期先開始改變個策略。我完全同意你嘅分析嘅，我覺得呢個整個選舉，如果你分為兩部分嚟講咧，即係頭嗰2個禮拜咧就係自由黨係好失敗，
咁啊，跟住嗰2個禮拜咧，我亦覺得對方亦都失敗，所以好在咧打平咗咧，就而家咧最後咧靠你哋啦，即係你哋投票咧就決定咗邊個贏邊個輸嚇。你個 riding 裏面亦都決定咧就係邊個係一個好啲嘅人選，你先選佢，唔係因為佢係黃皮膚就一定選佢。呢個好緊要。咁我哋而家就喺我哋未曾結束前咧，希望每人可以用30秒咧講講你點樣可以呼籲同我哋嘅一啲選民講幾句嘢。黃炳宇。我就認為咧，你哋即係個希望越多人投票越好啦。即係邊一個政黨都唔係好緊要，但係最緊要咧就係你投票。我代表自由黨，當然希望個人都去投自由黨啦。但係有一件事咧，我就非常同意Alan 同埋Tony 嚟講，同埋Thomas 嚟幾位嘅評判員講，就係我哋中國人咧就應該即係熱心啲出嚟投票。同時咧，Alan 講話周志偉咧，我亦都非常認同佢，因為如果我哋中國人咧係有一個能力強而能夠代表我哋中國人嘅咧，無論佢係咩黨派，我哋即係都應該去熱烈支持佢。講得非常好。我哋或者Tony講講。咁即係大家最緊要係投票啦，無論邊個黨派都唔緊要，因為咧就政府都對你投票有記錄，因為知道咧中國人投票嘅時候咧，對於將來咧喺政策方面嚟講咧，都會對中國人重視。咁所以咧，你嘅投票咧好緊要，唔係一定要投邊個黨，總之要出嚟投票。每一張票咧，其實都有一個七六盤嘅，所以最緊要冇錯啊！尤其是咧，即係我想呼籲一樣嘢咧，就係話今次大部分嘅人個預測咧，就係個投票率咧係會偏低嘅。咁咧係正好一個好好嘅時機咧，去 show 我哋中國人嗰個票嗰個 muscle。因此咧，我希望咧多啲中國人出嚟投票，同埋咧今次咧中國人投票咧係影響個大局得好緊要嘅。好啊，李文，你嘅最後嘅發言。我只係一個心願咧，就係即係你哋各位嘅網上朋友，你話我係偏見都好啦，我即係希望咧就係有零嘅突破。就係特別咧，就係即係俾周志偉投佢神聖一票，因為我哋喺安省呢已經太耐啦，冇我哋自己嘅族裔嘅代表喺聯邦國會同我哋講説話，喺內閣裏邊咧就以往雖然有陳卓瑜，但係始終佢都係喺即係 BC 嗰方面嘅。咁如果我哋總有一天咧，即係見到有我哋自己嘅族裔嘅人喺嗰個國會山莊裏邊出現咧，呢個先至係我最大心願啦。最後咧，或者我亦都講兩句咧，即係我喺個場合咧，喺電台亦都呼籲大家多啲投票。咁其次咧，就係我亦都預測咗林頓同埋周志偉嘅夫婦咧係會成功嘅。希望我呢次嘅預測係準確啦。多謝各位收睇。